佢依家仲警告我，佢話唔可以同我老公咩喎？唔可以同你老公乜嘢啊？咁你有冇聽佢啊？交功課。啊，點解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佢要將我據為己有。佢話係啊，佢好過分㗎佢。啊，然之後咧，除咗呢啲嘢之後，佢仲將佢宿舍裝咗攝像頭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兩個人搞嘢嗰時候咧，就全部攝晒落嚟，影晒落嚟。佢話叫我冇搞花樣，冇搞其他嘢，因為咧佢話佢依家都唔想再揾老婆啦，咁就叫我幫佢生個仔，咁就得啦。我之前好似又有一個呢啲咁樣嘅朋友連過，即係佢叫你同佢生個仔啊？係啊，佢叫我啊，咁我梗係唔聽佢噶。佢就話我如果我唔聽佢嘅話，佢就會話俾我老公知喎。仲有啊，佢威脅我啊。啊！佢同我做嗰啲嘢嗰時候咧，就專登叫我打電話打通我老公嘅電話。佢仲話等佢一邊整我，然之後咧就一邊同我老公傾偈。你話咯，佢幾咁變態啊，真係好變態。咁係咯，所以話我好驚我老公知道噶。即係每次都係咁樣要你打電話。係啊，真係變態嘅喎，姐姐，你真係遇上咗一個有問題嘅喎，我第一次聽嘅喎，咁樣。所以話咯，我又驚我老公知道喎。你話我點算咧？呢段時間咁長時間咯，我都屈住，所以今晚上嚟同你傾下偈咯，睇下有咩辦法可以解決到咯。你話有咩辦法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乜嘢辦法啦？你哋有冇辦法啦？有辦法嘅連下上嚟啊！有冇辦法啦？吓，我自己都眼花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讚啊？阿小婉姐姐咧，而家仲俾人限緊流啊！啊，有冇辦法啊？你係遇人不淑，係唔係啊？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人連上嚟？幫我點讚先，幫我點讚先。呢個朋友仔話。咁你老公，你而家你老公係乜都唔知㗎，係咪啊？係，佢依家仲未知。咁如果我唔應承佢嘅話，佢就爆俾我老公知。咁佢暫時應該唔會爆俾你老公知啩？咁我就要聽佢嘅咯。你諗下，佢影低我咁多相，仲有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嗰啲相，你諗下幾變態？都係好變態㗎。你哋有冇辦法啦？我封咗啊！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超級評論員連上嚟？喂，死啦！嗱，我都話俾你 cut 咗落去噶啦。喂，你好，小娟姐姐。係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。係我係啱先上嚟嗰個啊。哦，你仲實名認證先啊？你好犀利喎！呢個叫做想要幸福嘅朋友仔。喂，聽到？聽到吓，你唔係匿名連咪噶吓，你自己注意要改翻個名啊。明白噶係咪？你而家要我俾啲咩意見你啊？咁你啱先已經聽到啦，我依家點算咧？你而家點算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而家封咗號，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人連上嚟？你設置咗私密就得噶啦，呢個男人嘅心態好簡單，佢想獨佔你、佔有你，佢已經好瘋狂咁樣咧，佢諗住據為己有噶啦，你自己都知道啦。係咪啊？佢而家甚至想象到要同你生個細佬哥啦，佢唔結婚啦。佢就一不做二不休啦，我估計咧呢個男嘅嗰個嗰個乜嘢咧，嗰個家庭條件咧係唔會好得去邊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唔會跟住你啦吓。係咯，我認為可能都係咁啊。係咪？嗱，呢個朋友仔你又連上嚟做乜嘢？呢個我視覺啊，呢個朋友仔你又連上嚟做乜嘢？喂，呢個姐姐你又連上嚟做乜嘢啊？報警啦！吓？報警啦！我話去報警。咁好啦，因為我呢個話題唔講住，因為啱先封咗號。哦，好嘅，報警啦。哦，即係你講佢係咪？係，叫佢去報警得噶啦，冇錯噶啦。佢唔呢個靚女，你唔知道我嘅情況噶。你咩狀況啊？即係我啱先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佢 keep 有我哋之間所有嗰啲相，所有嗰啲。咁咪啱咯，咁咪去報警咯，就係咯，俾佢揸住把柄咪去報警咯。如果唔報警，你一世都俾佢揸住佢把柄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唔想離婚噶，你知道啦。如果報俾毛子叔叔聽知道嘅話，咁等於呢件事已經全部公諸於世。咁我老公都知道，我唔想失去我老公，我唔想失去呢個家庭。下邊呢個匿名連麥嘅係邊個嚟噶？喂？